大家好，我係專迷11，眨眼咧就嚟到第10集咯。咁喺上嗰9集啦，我就同大家介紹咗一啲收藏啦。咁今集咧，我就想同大家講下點樣去收藏。咁近年啦，真係多咗好多人去收藏球板啊。但係呢一個項目咧，就唔似好似收藏郵票啊同埋錢幣咁樣啦，已經好有系統咁樣去 keep 到啲收藏品好靚喎。咁有時我喺二手市場見到一啲明明係講全新嘅收藏品啦，但因為收藏得唔好，所以咧影響到個品相。咁喺講點樣收藏球板之前，我又想講講點樣去收藏盒先。如果我哋視呢個球板係一個收藏嘅話咧，佢包裝咧都一定係一個收藏嚟嘅。咁我會揾啲咩方法去收藏一個包裝盒咧？嗱，我就會揾一啲咁嘅密實袋去裝住佢啦。咁裝好就係咁樣啦。咁如果咧你哋揾唔到啲密實袋咧，揾呢啲封雜誌嘅膠袋都得嘅喎。咁包完之後搣好佢黐落去就得啦。咁但係咧當然冇密實袋咁好啦。咁密實袋去裝呢啲包裝盒咧係有幾個好處嘅喎。咁第一啦，佢防花喎。咁我哋有時拎下咁拎嚟睇嗰時啦，咁呢啲盒同其他盒咧就會困下困花嘅。咁佢就防止咗呢一點啦。咁第二啦，佢防水喎。有時翻風落雨啊，膠入水啦，或者打瀉水嗰時，咁佢就防止咗呢啲事發生啦。咁第三啦，佢防塵喎。一件物件等得耐，當然有塵喺上面啦。咁由於呢啲大部分都係紙盒嚟嘅喎，卡紙都係紙盒啦。咁我哋揾嘢抹佢嗰時咧，就好易抹到佢批口啦。咁如果有個膠袋喺上面，我哋買個膠袋就冇抹到個盒啊嘛。第四啦，佢就防蟲喎。咁當然一間屋上面會有一啲蛇蟲鼠蟻啦。咁呢種膠袋就防止咗佢哋走去搞到我哋件物件啊嘛。咁咧收藏一個包裝盒咧，有幾點咧都要注意嘅喎。就係咧唔可以俾日光或者係燈長期照住佢喎。如果照住佢有啲咩事發生咧？嗱，就有啲咁嘅事發生啦。呢一個當然唔係我搞成咁樣噶啦。呢一個咧當年應該係一個 shop 度攞嚟 display 嘅板嚟嘅。咁啊長期俾燈照住啦，咁佢咧包裝就會淺咗色啦。咁有另外一個例子嘅就係呢一啲啦。咁咧佢就係攝咗啲貨咁樣攝喺度啦。咁啊燈長期照住啦，咁呢個招紙咧就會淺咗色喎。咁長期照住咧，除咗對個包裝嘅影響之外咧，對支板都有影響嘅喎。咁個木咧，如果長期照住咧，佢就會變咗深色咗啦。咁如果手柄咧係一啲拼花啊或者係染色木柄咧，佢曬下咧就會甩咗色嘅喎。咁大家咧就記住唔好曬到佢哋啦。咁如果大家身處嘅地方係比較潮濕嘅，例如香港咁樣啦，我就提議大家咧就擺一啲防潮珠入去，咁咧就絕對咧就可以防止咗件物件咧潮濕咗啦。咁有啲儲單據嘅朋友啦，就會買一啲電子防潮箱去裝住佢嘅心愛嘅單據嘅，即係裝相機嗰啲咧。呢種電子防潮箱好唔係唔好，但係都有佢問題嘅喎。我拎支單據出嚟同大家講解下先。單據收藏重量咧都係其中一個要素嚟嘅。咁由於嗰啲電子防潮箱裏邊真係比較乾下嘅，支單據就會越等越輕啦。咁對佢嗰個收藏價值咧就會有一定嘅影響嚟嘅喎。咁第二啦，佢嘅手柄同埋後邊呢啲位啦，全部都係水松嚟嘅。咁呢啲水松木咧，長期喺一啲太乾嘅狀況之下咧，就會化灰嘅喎。一捽落去咧就變咗灰咁樣嘅，所以大家都要注意呢點啦。咁除咗呢樣嘢之外，仲有啲乜嘢要注意咧？咁如果你等入電子防潮箱嘅係一啲夾板啊、其他球板咁樣咧，咁都有個問題嘅喎，就係會咧，因為佢水分抽乾啦，木層同木層之間有唔同嘅收水，咁會令到支板好可能變形啦，甚至開層添嘅。咁如果咧大家等嗰啲咧係呢啲咧，嗱，傳統中國嘅椴木球板嘅話咧，仲有可能會裂開添嘅，因為佢一乾咧就會裂開㗎啦。呢啲大家要注意啦。咁而家我哋買到好多嘅中國行貨球板啦，例如 Butterfly 或者 Sticker 咧，新速嚟到嗰時咧就會有個護膜剝住佢嘅喎。咁呢個護膜咧真係好嘢嚟㗎，佢可以防止空氣同埋支球板接觸，而令到佢老化減慢咗好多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一搣開咗就冇咗護膜嘅喎，咁點算咧？嗱，其實
佢係有得買嘅。咁咧，我記得好耐之前啦，呢種護膜咧，我要揾我個開乒乓球板廠嘅朋友咧先買到嘅。但係而家應該佢有公開發售㗎啦，應該買到嘅。呢種護膜咧就有分橫板、日直同中直嘅喎，大家買嗰時就要注意啦。咁佢係用一種叫熱縮膠嘅嚟做啦。咁我拎支板出嚟睇睇先。嗱，入好咗佢，封好佢，跟住咧就揾風筒吹佢咧，佢就會緊緻咗噶啦。咁我呢個冇吹到啦。咁記住喎，個風筒唔好太熱喎，如果唔係咧就可能會傷到塊板噶啦。咁如果揾唔到呢啲熱縮膠套，咁可以點咧？咁又係呢樣嘢啦，就係密實袋啦。密實袋擺食物可以保鮮，當然擺球板都可以保鮮啦。咁如果大家揾唔到呢啲平價嘅，咁可以都揾到呢啲有牌子嘅頂住先啦。咁呢樣嘢真係好噶，大家記住。咁有時啦，我哋咧收到一啲球板，特別係古董球板啦，咁咧佢一支一支咁翻嚟啦，唔會有包裝，甚至用過嘅喎。咁我哋應該點樣去儲存佢咧？咁咧我就會咁樣啦。哎呀，好重啊！就係揾個膠盒裝住佢啦。咁個膠盒裏邊當然就會用密實袋或者塑膠套晒所有板啦。但係咧就要咁樣插住佢喺度喎。點解要咁樣插咧？因為咧，如果你一沓咁等喺度啦，就驚佢有重量砸到下邊嗰支，而令到下邊嗰支有損毀嘅喎。咁如果咁樣一支一支插喺度咧，咁就要確保到佢哋唔會互相砸親而有損毀啦。咁樣貼法揼埋一啲防潮珠入去，咁啊真係可以 keep 得好好噶啦。哎呀！咁近年啦，有啲好大盒嘅球板出現咗喎，例如 Sticker 呢啲啦，明明一支球板咁細，整到成個降落傘咁大，咁搞咩咧？佢仲要喎，佢盒出邊有個好似紙咁樣嘅套咁樣啦，好容易損毀。咁樣咧，我就會用一啲巴巴紙啦嚟到保護佢啦，希望 keep 得好啲啦。但係呢啲都係新嘅嘢嚟嘅，唔知 keep 到效果點咧？遲幾年再同大家講啊。咁咧，巴巴紙都係好嘢嚟嘅喎。咁咧，我拎一張出嚟先。咁佢點好咧？咁有時啦，你儲嘅單攰，咁擺喺盒裏邊都驚佢撞親噶嘛。咁就墊喺個盒裏邊，令到佢保護上再加保護啊。咁今日咧就介紹一啲我嘅收藏心得啦，希望幫到大家啦。咁如果大家又有啲咩好嘅主意或者好嘅收藏心得，都可以留言分享下俾我㗎喎。咁今集咧講嘅嘢咧就差唔多啦，大家記住 like 啦、subscribe 啦、share 啦同留言俾我。大家嘅 subscribe 咧就對我支持，令到我繼續可以講更多有關乒乓球嘅嘢啊。節目時間到，多謝大家收睇，下集見，拜拜。